野波羅蜜多，好多做早課嘅朋友可能都會記得自己喺做早課嘅時候都會唱到呢一句摩訶波野波羅蜜多。究竟摩訶波野波羅蜜多係咩？包含咗咩意義呢？背後摩訶係大，波野係智慧，波羅蜜多係彼岸。簡單嚟講，就係用真正嘅般若智慧，幫助我哋由煩惱嘅此岸到達自在解脫嘅彼岸。問題就嚟啦，究竟應該點樣去呀？喺好多朋友開始啱啱修行嘅時候，其實都係所謂由有相行嘅開始。例如我哋拜佛，我哋要有一尊佛俾我哋拜。念佛要一句阿彌陀佛俾我哋念，布施要有一個我去布施，有一個人或者一個團體接受我哋嘅布施，甚至乎我哋去做義工、去護持道場，呢啲都係啲好具體嘅善行嘅行為，我哋去做，呢啲全部都係所謂嘅有相。乜有相有問題咩？唔係，反而對我哋好多啱啱開始學佛嘅朋友嚟講，相係非常之重要，因為我哋嘅心好散亂，我哋需要有一尊佛令我哋生起恭敬，我哋需要有一句佛號令我哋攝心，更加需要用一啲嘅善行令我哋去真正去實踐我哋嘅慈悲。但係千祈唔好一聽到冇相就認為有相嘅唔好。問題唔係在於有相，而係在於我哋會唔會執着呢個相。例如，當我哋做完一件善事之後，我哋會開始諗，呢件事係我做㗎，如果唔係我，根本件事都搞唔掂啊！我幫咗你，你要記得喎，點解冇人知道係我做㗎？本來一件善事，但係慢慢就多咗一個好大嘅我，於是佛法就會再帶我哋行前一步，有一個所謂嘅有相行，慢慢進入一個叫做無相行嘅階段。乜嘢係無相啊？無相唔係乜嘢都唔做，佛我哋照樣去拜，阿彌陀佛我哋照樣去念。因緣成熟嘅時候，我照樣去布施，照樣去利益眾生，義工照樣去做，佛堂我照樣去護持。但係做咗之後，我哋慢慢要學習放下三樣東西：一係我做咗，第二我幫咗邊個，第三我做咗一樣乜嘢嘅功德。事情照樣做，但係個心唔再住喺呢件事嘅上邊，呢個就係般若開始進入我哋嘅修行嘅階段。再進一步嚟講，我哋會發現自己之所以執着，係因為心入邊不停出現一個所謂嘅以言分別。好簡單，就係喺我哋嘅心入邊不停咁睇呢個世界貼標籤。呢個人對我好，呢個人對我唔好，呢件事成功，呢件事失敗，佢尊重我，佢睇我唔起，我係啱嘅，佢係錯嘅。事情本身可能只係發生喺幾分鐘入邊，但係我哋心入邊嘅所謂嘅以言分別，可能講足幾日、幾個月，甚至乎幾十年。佢當年點樣同我講過呢一句說話？呢一句說話其實一早就已經過咗去啦，但係喺我心入邊仍然找住呢個名，找住呢個相，找住呢個故事，不停咁喺度重播。所以般若智慧唔係叫我哋變成冇思想，而係慢慢睇清楚我哋以為自己睇清楚嘅所謂事實，其實
已經加入咗我哋嘅分別心，加入咗我哋嘅判斷，加入咗我哋嘅執着。慢慢，如果我哋再往深一層去深層嘅觀察，我哋先會慢慢更加接觸到佛法所講嘅第一義諦。喺世俗入邊，當然有你、有我、有來、有去、有善、有惡。我哋仍然會持戒，仍然會負責任，仍然會尊重因果。但係如果從般若嘅智慧去觀察，一切法其實都係因緣和合而生。既然係因緣和合而生，就冇一個固定、永遠不變、獨立自存嘅我。所以到最後，我哋有5個字，我哋要分享嘅就係無我、無我所。無我唔係講我嘅唔存在，而係找唔到一個永遠不變、完全可以由自己控制到嘅我。而無我所就進一步，連呢啲都係我嘅，都慢慢去放鬆。例如我嘅意見、我嘅面子、我嘅功德、我嘅成就，甚至乎我嘅修行。如果每一樣都揸住、找住呢啲係我，呢啲係我嘅，我哋會好辛苦。修行唔係將呢個我越修越大，我比以前更清淨，我比別人更精進，我懂得嘅比別人多。如果修到最後，佛法越懂得多，呢個我反而變得越來越大嘅時候，呢樣嘢就變得好可惜啦。真正嘅智慧，真正嘅般若，應該係剛剛相反。佛法學得越深，個心會變得越來越柔軟，修行越耐就越唔需要去證明自己，做嘅善事越多就越覺得冇乜嘢值得驕傲。所以般若波羅蜜多其實唔係一句好遙遠、好高深嘅梵文，佢可以發生喺我哋每一日生活當中。當我哋做完一件好事，唔執着功德，呢啲係般若。當別人講一句唔啱聽嘅說話，我哋開始睇到自己嘅語言分別嘅時候，唔再追住呢個念頭走，呢啲都係般若。當我哋慢慢放低，一定要照住我呢個意思去做呢個概念嘅時候，我所嘅執着又會慢慢去放鬆，呢啲都係般若。所以修行嘅路可以好簡單咁去概括，由有相而修，喺有相嘅當中入邊唔執着相，由分別而觀察分別，最後放下我同我所。呢個放下唔係乜嘢都冇，反而係少咗一個處處要維護自己嘅我哋嘅慈悲就會變得更自在，我哋嘅智慧就會變得更開闊。呢個就係摩訶般若波羅蜜多俾我哋最實際嘅提醒，唔係離開生活去尋找彼岸，而係喺每一次執着入邊學習放下。彼岸就係當下一念心嘅轉變。阿彌陀佛。